我喺我今日搭咗76號車過咗嚟金門橋嘅呢一邊啊，好靚啊！跟住今日又好太陽喎，喺鏡頭入邊見到嘅就係威名遠播嘅金門大橋啦。不過呢度好凍啊，超凍啊！同埋太陽好猛啊，我根本睇唔到自己拍緊啲乜嘢啊！睇下呢度嘅介紹先。幅圖已經708啦，但係好靚嘅海啊，好靚嘅天啊！跟住呢度望出去就係太平洋啦。